哋一陣咧可以再認識下周圍台啲朋友。咁其實我哋點樣識阿 Jack 同 Virginia 咧？我呢邊台嗰幾位係啦。咁其實因為咧，我哋前2年咧就係有個音樂嘅報導團咧，就去咗 Calgary 啊。咁我哋就住咗喺阿 Jack 同 Virginia 屋企。咁好好咁樣接待我哋啦，同我哋去玩，咁所以好開心。咁啊，今年好開心佢哋翻嚟香港探我哋喎嚇。咁不如呢個時候我哋真係請阿 Jack 出嚟先啦，哇！有啲嘢同我哋講喎。神俾個恩典同在喺聖經裏邊，你翻睇你明白，原來神嗰個話要永不落空。咁呢條我唔再講，只係講一樣嘢咧，就係點解你哋會請你哋咧？你哋因為係我嘅好朋友，我好朋友好多，但係要 on top of my list。你哋唔同嘅環境裏邊鼓勵過我哋 ，motivate 過我哋 ，show some kindness to us。所以我哋今次翻去香港嘅時候咧，我哋揾機會4個月之前 book 定你哋食飯 ，because I want to say thank you。欣賞你哋喺唔同環境裏邊鼓勵咗我哋。有啲人你啲未好似有啲人咧，我哋未曾，你哋未識我，我未識你之前咧，已經係點講啊 motivate 咗我哋，同埋鼓勵咗我哋。我希望咧，特別喺我哋當中基督徒嘅時候咧，大家彼此鼓勵。你哋成為我祝福，你哋係我 angel。希望你哋繼續以後用你嘅kindness 同埋你嘅 pleasantness 帶俾人更多祝福。咁係睇。多謝你哋嚟，好開心，亦都多謝你哋咁多年一路同我哋做朋友，大家有聯絡，咁咧就呢個溝通就係好難得嘅，因為咁即係由細個到而家都好大個啦嚇，咁好難得，咁多年嚟大家都喺埋一齊，大家都有聯絡。其實有一對 couple 我哋好 respect， 係影響咗我哋心靈。原來佢嗰陣時佢影響咗嘅時候，佢都唔知嘅。咁咧，我而家咧就希望咧，我哋好honor請到佢哋2位出嚟同你哋分享幾句。我請阿蔡元文醫生同埋大家嚟。好多謝 Jack 佢經驗好感動，因為我即係好明顯，就我同佢唔同輩份，所以我一上嚟聽佢講咧，我即係勾起好多回憶。你後生啲。1964年我讀完中學就去 Winnipeg， 咁啊當然係 Gale Law， 咁樣眨眼咧，即係啱啊，即係幾多年？45年。嗱，感恩咧係第一唔好忘記，人好善忘，但係咧有啲嘢你永遠唔會忘記，有啲人喺你身上留低嘅痕跡你唔會忘記。所以我其實咧未識阿 Jack 之前咧，我識佢哥哥，1967年就佢哥哥已經去 Winnipeg， 咁所以呢度有翻去 Winnipeg。Winnipeg 嗰7年咧喺我哋生命裏邊留低唔能夠改變嘅痕跡，就話。因為我哋共同有一個生命嘅主係影響我哋生命，所以我哋當時年少無知，但係忽然之間經歷乜嘢係愛，人生乜嘢係意思，人生咧個方向係乜嘢？嗱，我呢度咧，我再碰翻好多人 ，Winnipeg 嚟嘅 ，Calgary 嚟嘅 ，Vancouver 嚟嘅，香港嘅，我每一個同佢打幾句招呼啊，我已經好感動。有啲喺北京係服侍緊啲民工子弟。有一啲問我去四川係服侍啲災民。我知道有一啲咧喺香港繼續喺唔同嘅角落裏邊咧，都做緊一啲好有意思嘅。無論係喺醫療界，喺唔同嘅界別，都係做緊一啲服侍人嘅工作。我翻嚟香港第一份工係喺播道醫院。播道醫院當時好影響我嘅徐太，就佢公子喺度。我永遠唔會忘記嘅。1971。就好單純，每個禮拜嚟就探下啲病人，祝福佢哋，分享生命。咁我啲嘢記憶咧係，所以一睇到個名單，我徐志平都嚟咗，咁真係好。所以我今晚咧其實真係好開心。今日 Virginia 我好開心，你哋真係好富有，因為你哋對朋友係好真，就接待好多人。我係好多同事去你屋企住過。我去到 Calgary 就認識你一個好出色嘅仔阿 Brian 好 creative，
所以佢同我都好有緣分。佢跟住咧就嚟我哋啲 camp，咁啊嚟我哋啲 camp 啊，俾我哋好多鼓勵。咁我今年咧就準備出年再請佢嚟，唔單止嚟，今次做導師啊，然之後做完導師之後咧，就同佢去四川去探嗰啲災民。任何人去過四川一次，你生命不再一樣，因為你會珍惜原來每一樣嘢都唔係必然。嗰啲嘅老師，所有財產冇晒，赤條條喺個災區走出嚟，但係剩翻一條生命，佢都保存佢嗰啲學生嘅生命。其中一個話俾我聽係真嘅，佢重複走入去個啲冧緊嘅屋，救翻52個好細嘅孩子出嚟。我見翻呢啲嘅人，我好感動。我哋中國人其實有好美麗嘅一面，咁所以我呢個時間咧，我係繼續會去嘅。我哋有阿碧生，有 Vivian， 我太太咧就與我同行咗啦，就好多年，係1970年我哋結婚，到而家我哋一家四代咧都認識主，咁啊好感謝主。所以 Thanksgiving 係一個好重要嘅季節，即係成日提醒我哋生命最重要係 gratitude 感恩。我哋中國人成日都講唔好忘恩，唔好忘本。我姓蔡嘅，我係好 proud， 我係寧波菜嘅，我一路追上去，我蔡家都冇好多恩，特別呢幾代好多艱難，好多困苦。好多疾病，但係好多恩典。咁所以阿 Jack 同阿 Virginia， 神好祝福你哋一家，你哋一家亦都成為好多人嘅祝福。我嚟 Calgary 一定再揾你。上次請我食嗰啲 Alberta beef 真係好好食嘅。不過我哋好在香港都唔失禮，我哋呢一餐都唔輸蝕，令你唔好錯過。咁所以希望喺今天晚上咧，大家巡迴四圍走下，彼此分享一下。無論你在哪方，都唔好忘記你生命當中喺你身邊擦過嘅，其實佢留低嘅痕跡係值得你一生係唔會忘記。咁啊當然更加唔好忘記。我相信全球咧就大家出邊啲氣氛係好唔同。你嚟到呢度見到好似同出邊啲氣氛點解咁唔似嘅咧？有原因嘅。咁我相信我哋仍然有盼望，我哋常有主嘅愛，天天都有盼望。雖然嚟緊嘅日子，我哋相信會艱難，但係喺艱難當中，聖經講得好好嘅，患難生忍耐，忍耐生老練，老練生盼望，盼望不至於羞恥。係神嘅靈將佢嘅愛澆灌喺我哋嘅心中，因為基督喺我哋仍然做罪人嘅時候，就為我哋死。神嘅愛就喺呢度顯明。我係願愛充滿我哋今天晚上嘅筵席，願愛喺每一場裏邊，我哋都係一個愛嘅交流。主祝福你哋，再一次多謝阿 Jack 同 Virginia， 我哋被邀請，令我哋感覺係好榮幸喺你個 honor list 裏邊，我哋有份，仲排名咁高添，好多謝晒你哋。